Hello，好耐冇見啊！咁樣呢，就今日拍呢條片就係教大家整一個高蛋白低脂嘅藍莓乳酪芝士蛋糕。材料喺片頭呢已經係有㗎啦。咁其實就十分之簡單，都係將啲材料倒晒落去，跟住用個 blender。跟住就倒落個蛋糕盤度就 OK 㗎啦，所以都可以覺得係快靚正嘅。唔知係咪呢排咧好多網上嘅食譜咧都用到呢個 cottage cheese 茅屋芝士啊，所以咧好多地方咧都揾唔到。平時喺 Marks and Spencer 啊、City Super 嗰啲比較容易揾到嘅地方咧，都冇晒貨。所以如果見到咧，我就多數都會買定嘅。不過 cottage cheese 嚟講，香港真係好貴啊。其實 cottage cheese 喺歐洲、美加嗰啲係好平，唔知點解嚟到香港十分之貴。係啦，咁跟住做呢個焗蛋糕嘅 parchment paper， 跟住咧就噴少少油落去啦，跟住咧就將我哋頭先嗰個 mixture 倒晒落去，跟住咧就盡量燉一燉啦，可能驚佢有啲空氣。係啊，又係我個孤寒寡出動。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十分之簡單、方便、快靚正嘅甜品。咁跟住就臨尾滲少少藍莓上去啦，裝飾。跟住咧就擺入焗爐嗰度，180度35至40分鐘。係啦，咁就整完出嚟啦。不過都係好似上次嗰個朱古力蛋糕咁樣啦。記住係要凍食㗎，希望你哋鍾意呢條片啦，拜拜。